好啊，大家早晨，都唔早啦，其實都講咗好耐，係啊，我好快嘅啫。咁咧就我諗今日個主題係扣稅啦，係咪？咁我覺得呢個話題咧，大家唔可以唔同客去傾嘅，係啦。即係頭先聽到有啲同事話啊，buy 唔 buy QDAP 都好，但係呢個話題一定要同客去傾，因為你有時你唔傾嘅話咧，其實呢個客咧就會即係譬如俾銀行啊或者其他 agent 咧。就可能一句，咦？你個扣稅有冇即係扣稅年金有冇搞到？可能一句咧，個客已經俾人夾走咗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呢一個話題，你一定要同客去傾。咁而今日阿 Dicky 都好好啦，即係安排咗呢個講座。咁其實我哋都即係層層遞進嘅。咁如果好簡單，個客你問佢，咦？你嗰個扣稅年金搞咗未啊？咁佢話未搞喎，咩嚟㗎？咁其實你已經可以 straightforward 去直接入主題就同佢傾一個 QDAP， 即係好似阿倫咁樣講。咁如果個客覺得咦 QDAP 開始睇少回報啦，又覺得即係嚟緊可能即將退休，又唔想筆錢 lock 咁耐喎，咁就可以用阿 Dicky 嘅方案，就用 Forever Love 係啦。咁但係你話唔係喎，有啲客佢覺得即係稅務對於佢嚟講係一個痛點，咁但係佢又覺得即係扣稅年金又 lock 咁耐啦。Forever Love 回報又唔係好高啦，咁我又睇啲回報喎，咁我哋就今日就即係我呢 part 咧就俾第三個方案大家，就用一個冧心嘅形式咧去幫我解決呢個即係痛點啦。咁啊點咧？其實即係舊酒新瓶，只不過係換過一個包裝，我哋用一啲冧心嘅 plan 去幫佢準備一個即係稅務嘅儲備。咁就幫佢去嚟緊將來可以喺即係有工作嘅時間要交稅嘅時間，繼續去俾一個即係幫補交稅啦。咁甚至譬如好似阿 Dicky 頭先咁講，退咗休之後咧，我呢個儲備咧，繼續可以 generate 一啲收入去幫補佢一啲佢要繼續俾嘅一啲金錢，包括可能一啲醫療保險啦，或者繼續要供樓啦。等等嘅一啲使費嘅，咁所以呢度講到咧，就係我哋係咪忽略咗一個財富管理中最大嘅一筆基金嘅開鎖咧？就係講緊咩咧？就係講緊一個稅務嘅基金，係啦。因為我哋平時成日講嘅一個話題，譬如教育基金啊、退休基金啊，咁但係我哋有冇試過用一個稅務基金去 approach 一個客咧？其實可能未講過嘅，咁所以純粹係換個思維。用一個舊酒新瓶嘅方法去 approach 我哋一啲即係我覺得又要交好多稅，但係我又少睇回報嘅一啲客戶。咁所以一筆過投入有一個好處就係話，第一可以即刻 generate 咗一啲 income去幫我交稅啦。第二樣嘢，我除咗交稅之外咧，其實我仲有一啲儲備，甚至我筆資產係有機會增長得到嘅。第三，去準備一個未來嘅現金流，去幫我去 settle 頭先講嘅一啲醫療使費啊、醫療保險嘅使費啊，或者甚至仲要繼續供樓啊，或者一啲生活使費等等嘅。係啦，咁個目標客戶咧就係頭先都講咗少少啦，一啲我知道 QDAP 可以扣稅，但係鎖嘅年期太長，要鎖8年9年，我唔想嘅。我想如果要用錢，我又隨時可以有個靈活性嘅。第二樣嘢咧就係第二個客戶咧，第二類型客戶咧就係我做咗啲規劃啦 ，QDAP 又做咗，但係我交好重稅喎，我仲有幾萬蚊嘅稅，我點樣處理咧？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目標客戶。咁第三樣嘢啦，就係譬如我做一啲定期，而家定期就開始冇啦，係咪？即係開始減啦。今年都預期會減多2-3次息啦。咁預著呢個低息環境底下，有啲咩方案咧？係啦。呢個就係一啲即係銀行嘅息口啦，大家都知啦，我諗。咁做咗2個 scenario 嘅，係啦。呢2個 scenario 咧，坦白講，攞錢係好過癮嘅，因為你攞即係呢個其實GF 嘅冧心啫。我諗大家即係你 QDAP 可能唔識 ，Forever Love 可能唔識，呢個冇理由唔識嘅話，係啊，我諗你一定係賣啦要 GF。咁你攞4%，即係一開始第一年攞4%，攞5%都冇乜問題嘅。但係佢個痛點就係回本期會比較長，係啦。譬如你攞5%，呢個就係冧心10萬蚊美金做一個例子啦。
佢回本期咧係去到呢度嘅，18歲啊，係去到攞5%。如果你攞4%咧，就好好多，就去到13年。3% 就會更加短啦，未做到啦呢度。我諗係大約8年到啦，8年至9年到啦。咁所以回本期係比較長嘅。咁所以如果一啲客戶佢係真係睇回本期，佢覺得咦我繼續一個 passive income 好好喎，而我又要即係 concern 一個回本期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可以配合一個 TMP 去做，係啦。咁而點樣做咧？我下一 part 咧就會交俾 Wilson 㗎啦。咁我再作安排啦 training department。咁其實喺即係 TMP 嘅架上邊咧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基金啦。咁但係如果我賣 TMP 嘅時候咧，我會講大約6至7%嘅，6至7%。我唔會俾個客預期話8至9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第一我哋有 charges， 第二你亦都有少少緩衝，因為你唔知個 market 去變成點嘅。咁所以你都要即係頭先 Dicky 都有講啦，我哋要即係早啲一個即係管理客戶嘅期望，就係俾佢知道我大約6至7%。咁你話初頭派多咗點算咧？咁你就之後有得講啦。譬如佢初頭收到好過癮嘅，譬如8-9% 咁樣收嘅，咁但係慢慢會 drop 噶嘛。咁你就可以講，其實頭1-2年係派多咗，佢 compensate 之後第4、第5年可能派少啲嘅情況。咁所以管理客戶情況咧，通常我會 up 6至7%。咁樣做就有個好處就係，如果我兩個 plan 加埋，我舉一個例子，譬如 QDAP 係咪每年供6萬 ，total 30萬嘅？咁譬如有啲有實力啲嘅客戶，我一次過可以攞30萬出嚟，我當一半擺 TMP， 一半擺去 GF。咁我頭嗰15萬我攞6.5% 咧，其實我已經有一個扣稅嘅效果，就係10,200蚊，其實係大約係呢個數可以派到出嚟。咁我已經可以幫個客係扣到稅。咁而 GF 咧，亦都可以幫個客戶可以穩定咁樣去增值得到。咁所以可以兩個方案去夾埋，做一個叫做扣稅嘅基金，去幫客戶去準備呢筆即係扣稅嘅儲備喺度，係啦。咁呢個我諗就係除咗 QDAP、除咗 Forever Love 之外，我諗係第3個方案，即係大家去 approach 客戶同客戶去傾 fact finding 嘅時候，咦？你覺得呢個客已經聽過 QDAP 啦，佢又覺得唔係好吸引，或者佢已經做咗，而佢亦都睇啲回報底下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用呢個冧心嘅扣稅基金做一個即係 approach 去開始同佢傾，係啦，咁去做咯。係有問題。咁所以你會 propose 有部分做 TMP， 有部分做 GF 嘅冧心，唔係？係啦 ，GF 嘅冧心，即係呢一 part 第3個方案就係一個冧心形式，幫客去做一個扣稅嘅儲備，一個儲備基金去做，係啦。你話之前如果 QDAP 做得到咁啊，直接去啦，係咪？要睇少少回報，又想即係收咗一世嘅，咁啊 Forever Love啦。咁呢個係第3個方案，係啦。咁而用邊個方案咧？就係我哋好睇，即係大家了解你嘅客戶嘅時候，究竟去嗰個即係專注點喺邊一度，而你決定係用邊個方案去 approach 佢。O 唔 OK？我分享少少啦。我最近都同啲客 review 啦，咁有2個客，就一個客都做咗扣稅年金嘅，咁佢哋不約而同都即係在你當然你會知個客有幾多錢去 fact find，咁其實佢都有嚿冧心嚿錢，咁即我都會問佢話佢即係我咁當然你做咗 QDAP 就唔可以再做啦，係咪？除非佢即係完咗啫。咁我問佢話你而家交稅點？咁我都多喎，我話咁佢嚿錢又 idle 咗嘅。咁一個客咧就係唔冇得風險嘅，從來都唔投資嘅。咁我同佢講 GF 咧，佢 OK 嘅。嗱有啲人咧心急嘅咧，啱啱嗰個scenario 咧就係咁嘅。呢個 scenario 係我心急，我下年開始攞嘛，我5厘又好4厘又好，就心急啲嘅。有啲客咧冇咁心急嘅，佢假設個客係唔冇得風險，佢又唔心急咧，我唔一定下年就即刻攞嚿錢扣稅咧。我呢度冇做過 example， 但係你可以翻去自己試下嘅。大概第4年度啦，我冇記錯，第4年咧先開始攞，我就攞5厘定6厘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樣咧，佢個好處咧就係因為佢滾到嚿本金出嚟啦，嗰陣時間我先開始攞咧，其實佢會即係等於佢一路攞咧，其實佢本金都喺度，而且係增值緊嘅。即係佢隨時我攞下我 cut，
攞翻個本金都去可能買樓又得，點都得。有佢咧就 buy 呢個方案嘅，咁當然傾緊未簽啦呢張單。咁所以咧，我意思即係話，如果 GF 咧係咪我哋係咪一定我嘅思維都係咁諗啦？最當初就係我梗係想盡快扣稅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佢有個唔好處就係、就算你4年，佢還本期都係13年啊嘛。有啲客佢 prefer 我唔介意等4年，等佢回咗本先開始攞，佢會安心啲嘅，因為我隨時有攞得個本金。所以我哋去做 proposal 攞 withdrawal 嘅時候，可以跳出個框框。首先你有呢個 option 先，某程度上啲客咁樣 buy 呢樣嘢㗎嘛，亦都可以咁樣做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派息基金啦。如果個客其實佢係願意冇風險啦，咁當然派息基金個波幅有機會10至15% 啦。你要同佢講啦，其實佢即刻派嘛，下個月開始派啦嘛。其實啲客 buy 嘅，咁所以咧就係話我哋即係點解用冧心角度去睇咧？就係、有好多客做咗扣稅年金，仲俾緊好多稅嘅，而家個定期又咁低，係嘛？其實我不論我用 GF 4厘5厘，其實已經吸引過佢哋㗎啦，就將嚿錢轉過嚟。其實所以咧，我想講你做 QDAP 即係 DA， 再做 Forever Love， 再做冧心 GF 或者 TMP 係冇衝突嘅。所以個結論咧，如果你問我咧，其實一定行咗 DA 先嘅，你唔好有個缺口先。因為咧，就算佢買晒 Forever Love， 哇，做晒成萬蚊一個月，跟住就俾銀行撩完，你有冇買 QDAP 冇喎？跟住就我又可能佢咁啱加人工，又俾幾千蚊，加咗幾千蚊，佢又走去做啊！我都試過嘅幾個客，所以我哋係用 DA 即係扣稅年金行咗先，做咗先。因為你個 step 就做咗，你唔夠啊嘛，咦扣稅唔夠喎，淨係幫咗嘛，先 sell 佢 Forever Love， 跟住咧佢就如果又有嚿多餘嚿錢，就 sell 佢扣稅基金啦。咁就冧心佢咁樣做，咁即係話本身你做到一單生意一張單變，而家變咗做3張單，咁咪快啲做 MDRT 咯，好嘛？咁有冇補充啊 ？OK， 咁我宣傳下先，我哋呢個專題演講座其實卡啦㗎嘛，下次就係21號，咁係關於家庭客嘅 BB 客，咁個題目就係一啲 BB 嘅買危疾住院嘅保險，咁個